咁啊，另外我哋仲翻咗呢個 Wash Laboratory，都係一個相當之特別嘅潛水錶嚟嘅喎。係特別喺邊咧？嗱，大家留意下佢隻錶圈，一個菱形嘅錶圈，好似係啦。咁啊，正面睇佢係咁嘅形狀，正面睇，但係你可以咁樣扭算唔算係正面歪睇佢少少，好正面。係你個人都好正面。係啦，咁啊，你扭歪佢45度啊，佢就當堂變成一個方形嘅錶圈。好犀利啊！點解可以咁犀利㗎？咁啊，對於好有強迫症嘅我嚟講，梗係要扭翻正佢啦。係啦，冇錯，我都係好有強迫症。係啊，我見到佢歪咗咧，我唔得㗎係啦。其實我見親呢隻錶，我諗起你另外一隻錶，係邊隻？邊隻啊你好出名嗰隻鮑魚錶。 ？Orders。係啊。哦，咁因為大家都係鮑魚殼啊嘛，呢個。係啊。係啦，咁啊呢個 Watch Laboratory 嘅呢隻錶咧就折咗之後，我哋會賣2380蚊嘅。咁啊，到底2380蚊買到啲咩咧？都好合理㗎啦。精工機芯，係200米防水，係藍寶石錶嘅，係仲有靚靚人魚錶底蓋。人魚，男定女啊？人魚就 so far 我未見過男人，唔知點解，唔知係點繁殖嘅咧。係啦，呢個 Merman。另外仲有兩隻色都新翻咗嘅，分別係綠圈黑面。哇！呢隻綠又好特別喎。呢隻叫咩綠咧？其實應該反晒綠綠地。哦，佢就叫綠綠地。係啦。哦，好似你咁傻傻地嘅。係差唔多。好啦，你話咩就咩啦。好似你咁嘟嘟地。綠針，綠圈。冇錯，咁啊同埋佢個錶面好得意，個錶面係一格格，係一粒粒釘窩釘咁樣，好似窩釘紋係嘛？係啦，好似一粒粒釘咁樣，咁啊好支針啦，支針好大支嘅，佢全部都特別大碌針嘅，睇時間，所以相當清晰嘅會係。咁啊，另外仲有呢隻，廚神你會叫呢個叫咩面？黑白咯，係咪？叫唔係叫咩色？叫白面叫咩啊？唔叫白面叫咩？麻煩你攞支紫外光燈嚟照一照先。唔係夜光面係嘛？唔係藥膏面啊？好似又真係係喎。係啦，係有夜光嘅佢錶面。咁當然啦，就唔係填滿晒嗰啲瑞士超級夜光㗎啦。係啦，藍色夜光面嚟嘅。好。係啦，三隻色，三隻新翻嘅配色。咁啊，舊嘅咧，其實以前都我哋 keep 住有賣緊。係啊，之前有出藍啊、橙色啊之類嗰係啦啲都有嘅嗰啲會係啦。咁售價一樣，都係2380鮑魚面都一樣啊？係啊，跟住夜光面都一樣啊？唔得啊！啊，係咪唔得先而家？清楚嘅。我覺得大家都我哋買貴兩嚿水先。好，你買到就係呢一隻真係叫做鴨屎綠啊！鴨屎綠啊！呢個屎字嚟嘅咩？係啊，有兩位朋友都呢個真係屎字嚟嘅。係你真係，你要配眼鏡，